差唔多我塊面有少少紅，因為我前幾日去咗 camp，今日去咗 camp 燒親咗少少，冇所謂嘅我覺得。咁我今日想介紹嘅就係、PTCG Pocket 最強嘅 EX 係咩？但係我覺得咧唔會有最強嘅卡，只會有最強嘅牌組。所以無論咩都好啦，我都係依照我咧實戰咧嚟分析嘅啫。所以咧，如果有乜嘢你覺得唔啱咧，你可以留言區講。好，我會逐個牌組分析嘅。首先分析夢遊島先啦。夢遊島有5張翼，史拉比、布里龍、夢幻花石龍咗大飛鳥。整體嚟講呢，穩定性最高一定係史拉比，所以俾粒星星佢先。然後呢，第二高呢嘅穩定性呢係夢幻，然後先至係布里龍。頭3名穩定性高，其中嗰2個都唔常用，因為發射龍都唔係好強嘅啫，佢只可以打80，但真係2個能量啦，可以令冇得進化就係戰鬥區啫。如果後備區都唔可以進化就好啲咯，我覺得。整件事呢，我覺得呢個夢遊島嘅卡牌呢，一定呢係史拉比係最強嘅，然後就係夢幻，然後就係布里龍。然後就係花石龍同埋大比鳥，我點比呢？一定係咁比嘅啦。如果花石龍再強，大比鳥就無法進，我可以咁判，所以我都係覺得花石龍比大比鳥贏一次。然後我就分析下呢個叫做時空激鬥嘅蒂亞路卡啦。咁有5張 EX 嘅，同樣都係特克萊爾啦。遠古巨庭啦、帕奇利茲啦、阿魯雷朵啦，有啲難讀嘅佢。但係咁我個人認為咧，呢個牌組穩定性最高，唔係呢個牌，係呢個卡包穩定性最高咧，係特克萊爾。但係代唔代表佢一定係成個卡包最好嘅牌？我個人唔認為嘅，因為我覺得第26卡可以幫手充能嘅話，遠古巨庭係咪先係最強咧？所以我覺得呢個卡包咧最強咧係遠古巨庭，然後先至係特克萊爾。然後呢3個我點講咧？呢3個嚟講咧，帕奇利茲係稍弱嘅，所以我會令佢排最後1名。然後咧，我覺得咧阿魯拉雷朵都係比第26卡勁少少啦。但係整體嚟講，第26卡都唔錯嘅。但係即係呢個卡包可能啲 EX 都比較強。然後就第2個卡包啦，時空激鬥帕魯奇亞，時空激鬥帕魯奇亞有5張卡包啦，同樣啦，個卡包都有5個 EX 嘅，包括有烈焰猴啦、帕魯奇亞、夢妖魔同埋馬騮拉同埋大舌添。我個人認為穩定性最高一定係呢隻叫做帕魯奇亞，但係我覺得佢係真係有少少唔穩定啊！我真係，即係除咗你可以配赤日之外呢，我覺得都冇咩強勢之處。因為如果佢打完150，佢就要冇咗3個能量呢，除非係小夏運氣好，但係呢個係計整體個卡牌嘅，我呢個分析係計整體嘅卡牌嘅穩定性。穩定性最強唔代表係最勁，我覺得最勁嘅應該就係馬騮拉啦，因為馬騮拉係穩定過好多唔同嘅卡。我可以講呢，馬騮拉呢係穩定過史拉比嘅。嗱咁呢，我就覺得馬騮拉就係呢個卡包最強嘅卡牌。接着就係烈焰猴啦，烈焰猴非常強嘅，可以打140，但要2個能量咯，然後就要所有火能量都消除。咁如果玩呢個牌組，我建議帶個小桿同埋火焰鳥啦，一定要帶嘅啦，呢啲必備，冇可能唔帶嘅呢啲，唔帶好蝕底咯。玩呢啲牌組一定帶㗎啦。然後咧，我覺得夢妖魔係第3強，
帕魯奇亞同埋大士添邊個強啲啊？我覺得係大士添咯。帕魯奇亞係打唔過大士添，呢個無可否認喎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有時我哋如果真係用啲卡牌對戰嘅話，大士添係有能力打贏帕魯奇亞牌組。我試過大士添對帕魯奇亞呢，我用大士添贏嘅機率係80%多過帕魯奇亞好多好多，所以大士添第4，帕魯奇亞第5。然後就係超黑之光最新卡包，我全部 EXO 抽晒啦！呢個好嘢嚟嘅，唔係呢個應該係我開心嘅地方。有葉伊布、冰伊布、迪奧、綠沙、大喬北比同埋嗰個叫做阿爾宙斯。嗱，我覺得呢穩定性最高呢係阿爾宙斯喎，係啦，亦覺得佢一定係，我真係覺得佢好勁。首先呢，雖然我用帕魯奇亞嘅牌組呢，但好多時候我都見到阿爾宙斯，所以我就揾到一個黑阿爾宙斯嘅方法，就係用點解我可以打贏阿爾宙斯？因為我用怪力。怪力點樣打阿爾宙斯啊？大家都知啦，弱點傷害。所以整體嚟講，但係我都係覺得阿爾宙斯呢係成個呢卡包最強嘅，然後就係列奧綠沙啦。雖然列奧綠沙嘅穩定性唔高，成個卡手牌，但係都係講整體個卡牌嗰個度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強嘅。然後就係因為呢，我覺得葉伊布呢只可以打70好少，佢最多只係幫史拉比輔助嘅啫，所以就真係唔可以俾佢好高嘅位置。我覺得葉伊布應該係排最後，因為佢主要輔助。然後就係大喬北比係勁過冰伊布嘅，兩隻伊布都係排最後。然後就係講噴火龍啦，嗰個卡巴就係椰蛋樹、噴火龍、火焰鳥、寶石海星同埋怪。個人認為寶石海星嘅穩定性係比較高，火焰鳥咧唔使講，火焰鳥我覺得係最渣嘅呢個黑包入面。點解要咁講呢？因為呢，如果咁樣講，如果我咁講嘅話，肯定有人呢會趕我。其實我個人認為呢，火焰鳥只係負責做輔助，並唔係佢個卡牌強，佢只係幫噴火龍做輔助啫，最多唔多強咯。呢個我真係唔想講佢，但有啲簡離咯，我覺得呢張卡牌。我最強呢就一定係呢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噴火龍係最強，噴火龍我第2強啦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計過穩定性㗎嘛，穩定性最高其實係椰蛋樹同埋寶石海星都係一樣㗎，但係椰蛋樹真係好穩定，佢真係可以一個能量打到80呢，有機會呢，咁佢真係好強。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，寶石海星都可以打90。但係要有2個能量，所以都係覺得椰蛋樹勁過寶石海星，然後真係怪力。係咁嘅。第3係怪力，第4呢就係呢隻寶石海星。係啊，係咁。然後就係超夢卡包啦，妙蛙花啦、急凍鳥、銀桂、超夢同埋卡拉卡拉。呢度出現咗一個 HP 超高嘅妙蛙花，190嘅血量，令到佢係幾乎無敵。但係當然唔係呢個卡包最強，我覺得認為呢，因為難進化，所以我覺得卡拉卡拉先係最勁，然後係超夢，然後急凍鳥。妙蛙花同埋銀桂邊個勁啲呢？我覺得唔出支援者係勁啲嘅，所以銀桂勁過妙蛙花，妙蛙花先係最渣。然後就係然後呢就係最後一個卡比卡超卡吧，風速狗、水箭龜、比卡超、閃電鳥、半可丁嘅卡牌啦。如果好好咁分析呢，比卡超係一定係最穩定嘅，但係閃電鳥同樣唔弱噶喎。半可丁都係好穩定㗎，其實我試過用半可丁好多次，贏咗好多場咯，可以講。
因為睡眠係超牛逼㗎嗰件事，我次次都係擲正面嘅，但係都係睇整體嘅運氣咯，你嘅運氣咯。我都係覺得閃電鳥係呢個卡巴最強，然後先係比卡超。風速狗都係強嘅，但係我覺得唔夠半可丁強。水箭龜我覺得係第3強啦，然後第4強半可丁，第5強就係風速狗啦。咁今日分析咧就未完嘅，我要講全部 Yes 嘅排名啊嘛，緊唔緊張咧？我嘅排名係頭3㗎咋，拎晒所有卡包嘅第1名嚟講先，包括係士拉比啦、遠古巨庭啦、馬騮拉啦、阿爾宙斯啦、椰蛋樹啦、卡拉啦，同埋閃電鳥嚟做決鬥，最終決鬥邊個係頭3名呢？一齊睇下啦。嗱，阿爾宙斯一張好強嘅牌，我分析過好耐，佢係非常強嘅卡牌，但係佢一定唔強，佢係一定係好強，但係合唔合士拉比強未肯定。嗰人因為遠古巨庭咧係可以排最穩定嘅，所以我覺得我已經分析好啦。第3名開始叫噔噔噔噔噔噔噔，遠古巨庭排位第3名，然後就係阿爾宙斯第2名，第1名係咩啊？有冇粉絲啊你哋？第1名係穩定性最高嘅，我覺得士拉比呢一張非常之強嘅牌嚟㗎。士拉比有得賺好多，尤其是係配君主石同埋葉伊布，所以葉伊布先至冇咁強，所以真係要犧牲一下咯。所以最高穩定性一定當屬士拉比。然後第2名就係阿爾宙斯，然後遠古巨庭。今日嘅分析就嚟到呢度啦，你哋覺得點呢？如果再出新加包，我會咧再睇下呢個排名需唔需要改動㗎。所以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